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豪啊。咁啊，新年啊就嚟到啦。咁我喺度教大家一道簡單又好食嘅鹹香雞。開始前咧，聽我介紹下今日將會用到嘅材料啦。首先我哋有1湯匙嘅粗鹽，普通煮飯嗰啲粗鹽就得啦。跟住1湯匙嘅沙薑粉。沙薑粉咧，其實好多地方都可以揾得到啊，啲雜貨鋪或者係藥材鋪都揾得到嘅。2片嘅當歸，半湯匙嘅花雕酒或者係潮慶都得，同埋少少嘅麻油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大概係3、4棵嘅青葱。最後亦都最重要嘅，最緊要有一個新鮮嘅馬喱雞仔。咁你馬喱雞仔咧洗完之後，大概有900到1 K 之間嘅重量咧，都已經 OK 㗎啦。最緊要新鮮。咁有朋友問我用普通嘅肉雞得唔得啊？其實得，但係最緊要唔好太大隻，你盡量揾啲大概1 K2左右嘅以下啦，最好就因為你太大隻咧，佢係不能夠好入味。或者你可以嘗試用2個 L 髀嚟醃佢都得。有2個材料咧，首先要提前處理嘅。第一個就係個當歸，第二個就係嗰個粗鹽。我哋首先處理嘅當歸先啦。其實好簡單，先倒啲水落去，俾佢浸嘅3幾分鐘，浸到佢腍咗就 OK 㗎啦。呢個當歸咧就要浸咗大概2、3分鐘啦，浸腍佢就 OK 啦。咁樣下一步我哋做咩咧？就將佢攞出嚟，揸乾啲水去啦OK， 我攞個鉸剪，剪到佢細細片就 OK 噶啦。剪到佢差唔多咁細細片就 OK 咗噶啦。當歸我哋就處理完啦。依家我哋做一個叫炒鹽。炒嗰個鹽咧，我哋叫華鹽。好多後生人都未聽過㗎啦。你問老人家就知道咩叫華鹽啦。炒過個鹽即係叫華鹽啦，同生鹽有咩分別咧？生鹽如果你做鹹香雞出嚟咧，佢會有少少嘅腥味。炒過個鹽咧做出嚟咧，個雞就會香啲，同埋食完之後個脷唔會覺得好鹹。依家我哋嚟開始炒鹽啦。鹽倒落個鑊，得火，記得用最細火嚟炒。呢個炒鹽呢個動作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好快嘅啫。鹽佢本身原裝啦係好白噶嘛，你慢慢炒嘅3幾分鐘咧，你會見到佢轉少少黃黃地就 OK 噶啦。其實最主要就將入邊嘅水分全部蒸發出嚟。記得一定要用最細火炒開大概有3幾分鐘就已經 OK 噶啦。你會見到有少少黃黃地就已經 OK 咗噶啦。好啦，依家得咗啦，閂火，將啲鹽倒翻出嚟。好，炒鹽就搞掂啦。啲材料我哋就準備好啦。依家我哋就開始可以做呢個醃雞呢個動作㗎啦。首先炒過嘅華鹽，我哋將佢表面，你自己大概就一就啦。一半嘅鹽咧就搽響出邊嘅皮。成隻雞搽均勻佢，又冇太大力啦，太大力捽爛開個皮就唔靚啦。好啦，另外一半咧就倒落個肚入邊，跟住繼續去幫佢做個按摩。
最緊要搽勻，一定要搽到均勻。個鹽搽均勻喺過後咧，我哋就由佢大概15分鐘，令佢晾乾少少水，跟住我哋再繼續下一個步驟。隻雞咧就醃咗大概15分鐘啦，我哋依家正式嚟做醃雞嘅呢個動作，亦都係將所有嘅材料擺晒落個雞度，嗱，首先我哋開始咧倒轉嘅雞。開咗個套，將呢啲沙薑粉倒晒落去，倒晒之後咧，跟住亦都可以做一個均勻嘅按摩，一定要均勻。你唔均勻咧，等人哋食嘅時候咧，你會食到成嚿沙薑粉咧，就唔係咁美觀啦。好啦，搽到差唔多均勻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正話提前準備好嘅麻油倒埋落去，同埋呢個潮慶酒倒埋落去，跟住再重新再將佢按摩一下，亦都係一樣均勻，一定要均勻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個就將提前準備嘅一啲當歸擺埋落去，亦都係最均勻咁樣將佢按摩一下。好啦，而最尾嘅材料咧，就係將提前準備嘅青葱，將佢捲成咁嘅樣，跟住就塞落擺落入邊嘅套入邊，啲材料咧就擺晒入個雞籠入邊啦，跟住我哋最尾步驟就將個腳再塞入嗰個套入邊，將所有啲醃料定位喺入邊。我哋醃料咧已經擺晒入個雞度啦，依家我哋去做另外一個步驟，就係將個雞包上嚟。提前準備油紙，用啲好啲嘅油紙啦，比較厚啲嘅啦嚇。呢個油紙咧係專做嗰啲 bakery 嗰啲油紙嚟㗎，比較厚啲，冇咁容易穿。如果係一穿咧，變開你蒸個雞嘅時候咧，嗰啲汁流出嚟咧就非常之浪費啦，同埋提前準備好嘅麻繩，呢啲麻繩咧其實周圍都買得到㗎啦，任何一間文具鋪我相信都可以揾得到㗎，等陣你睇下我點用。而家我哋嚟準備包隻雞啦，兩張油紙，做比較大張少少啦，跟住就將隻雞擺喺中間，將佢包上嚟。兩張就會比較安全啲啦，冇咁容易穿啦。好啦，包起上嚟啦，跟住就用個麻繩。將佢打個好似十字架咁嘅樣，好啦，綁完啦。我將條繩剪佢，
雞就包好啦，我哋就咁樣將佢醃45分鐘至1個小時，令個雞更加入味，就會好食好多噶啦。雞就醃好啦，水亦都滾啦，一定要滾下水啊！我哋就開始蒸雞啦。將隻雞擺落去，我哋將佢蒸大概30分鐘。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，記得中火。中火慢慢蒸佢咧，隻雞又軟熟又滑。唔經唔覺啊，過咗30分鐘啦，隻雞就蒸好噶啦。開蓋。喺度你已經開始聞到啲香味㗎啦，熄火，將隻雞攞出嚟，由佢攤凍少少，我哋就開始 unbox 佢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鹹香雞就做好啦，咁我喺度咧就同大家拜個早年，嚟緊新嘅一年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最緊要恭喜發財！